各位網友你哋好，歡迎你又嚟到 Anson 張 MMXIX 嘅 YouTube channel 啦。好啦，又到咗吹句水搭把嘴嘅時間啦，終於等到啦，各位網友，等到乜嘢啊？冇錯，大家喺網唔係網，其實係大家喺呢段影片嘅呢一個截圖上面咧都睇到噶啦。啊，等咗好耐嗰套戲咧，終於啊開始。咁啊，大家都而家咧應該都知道咧，我其實期待緊邊一個嘅啊。日劇出場啦，冇錯，就係木村拓哉啦。咁啊，其實上個禮拜已經做咗噶啦。咁啊，當然啦，放咗個長假期，復活節嘅假期。咁啊，其實就一路都係咧，冇乜特別嘢做，就煲劇比較多一啲。咁啊，尤其是我都之前講過啦，就係因為2022年春季日劇咧又開羅啦。咁啊，所以咧一路咧就會排住啲日劇。咁啊，另外咧就係可能因為科技上面嘅進步啦，另外咧就係可能係所謂嘅。無論是電視台啦，甚或而家有一啲咧就叫網上嘅平台啦，電視平台啦，或者叫做或者戲劇平台啦，咁都有啲自家製嘅製作啦。咁可能佢係獨立出嚟，或者佢可能附屬一啲電視台嘅機構出嚟嘅。咁發展緊一個咧就係線上同線下之間嘅娛樂平台。咁所以咧佢都會有即係佢自己嘅製作。咁而呢啲製作裏面咧就唔一定係大片。咁所以咧佢會有一啲短片嘅。短篇嘅嘢咧，呢啲留待我讲到短篇嘅时候先再同大家讲啦。咁啊，但系整体嚟讲咧，就已经比以前咧，即系主线嘅所谓嘅叫日剧咧，就多元化同埋多咗选择。咁啊，事实上咧，只不过系啲内容咧，睇下啱唔啱大家嘅睇法。因为当中里边咧，的而且确咧有啲咧，对我嚟讲咧，我用重口味嚟到形容啦。咁啊，其实事实上系尺度上边嘅一啲唔同嘅改变。咁啊，但系啲主线。或者係放喺所謂黃金時間播，又喺電視台播嘅片咧，就始終嚟講咧就穩穩陣陣、穩打穩扎嘅。咁啊呢一套咧其實都唔例外嘅，咁啊揾木村嚟到做。咁啊木村咧聽說咧今次咧呢套戲咧就係、是、第一次做一啲叫做咩運動校園運動劇。咁咩校園運動劇呢？例如呢喺學校裏面咧有啲組織，咁啊啦啦隊又有啦，係咪？咁啊如果唔係運動嘅。咁可能即棒球啦，咁如果唔係運動嘅，咁可能係家政啦、煮嘢食啦。咁其實呢一陣間都要講下㗎啦。咁喺我講之前呢，當然呢又要講返呢套劇先啦。咁呢套劇咁中文譯名其實好多啊，如果你睇到下面就知㗎啦。咁最主要我都係攞咗呢最簡單嗰、那個中文譯法，就係邁向未來的倒數十秒。咁其實呢、這、一個一睇佢嗰個 poster 啦，同埋佢成個設計咧，你都知道今次咧就學校裏邊嘅一個唔係幾常見，對於香港都一定唔常見嘅一個學會啦。咁運動學會，咁佢係今次咧，你睇到啊木村嗰個咁嘅手咧，你就知道啦，冇錯，拳擊部嚇 boxing 啦，所謂。咁我哋先咧就入去咧佢嗰個。官方網站就一路睇下佢發生啲咩事。嗱，放心各位，冇劇透。咁但係咧大圍橋咧一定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咁你自己決定咧有冇興趣。咁隨時可以睇到㗎啦。咁香港嘅電視台咧，其實都應該有買到佢版權嘅。咁但係好似係收費嗰邊先至有睇。咁呢個咧就自己衡量一下啦。好啦，咁去到官方網頁啦，咁就係TV Asahi 啦，咁就係朝日電視嘅部分。咁你見得到啦，木村啦，同埋一個年輕嘅女角，相對嚟講年輕啊，我都唔知道幾多歲，一間都可以睇翻資料先。咁然後咧就串埋一堆嘅有份量嘅前輩，同埋其實木村都係前輩，咁所以呢一班咧就老氣骨，加埋咧幾個新人，見到擂台啦，咁所以咧。呢、这、一個部分咧，就係講學校拳擊部嘅嚇。咁內容裏面咧就唔講住，講啲人物先。咁其實咧，木村嘅戲裏面嚟講咧，佢試過好多唔同類型㗎啦。即係以佢嚟到為中心串起曬成個故事又有一大班人嘅群戲，其實都發生過嘅嚇。咁佢呢一套裏面咧，都可算係星光熠熠㗎啦。咁之前咧聽說啦同木村拍日。劇咧就最難嘅係揾女主角，咁原因係乜咧？嗱，知嘅朋友就一定知係點解噶啦。咁唔知嘅朋友咧，可以求其上網 search search 都知道噶啦。咁都係嗰幾個原因嘅啫。咁所以咧，今次咧揾到個女主角，到底會唔會同佢有所謂嘅一啲較密切嘅關係咧？唔知。咁睇個成個表咧。
即係佢哋嗰啲人物關係表咧，又似乎冇咁樣嘅情況嘅嚇。咁啊，一睇嘅時間咧，除咗阿木村拓哉之外咧，你都知道啦，哇，飾演一個48歲嘅，咁咧就會有咗好多份量嘅朋友仔嚇。咁啊，佢啊最即係個朋友嘅身份嘅話就係安田顯啦。咁啊，安田顯呢個人咧要講一講啦，因為其實咧佢真係幾百變嘅。你睇下呢套片咧，正正常常嘅嘛，係咪啊？咁如果有朋友有追我之前，即係有講開日劇嘅時間咧，有睇嗰套叫《逃亡 E.F.》咧，即係有個醫生要做逃亡嗰部分咧，佢做嗰個神經科學家咧，神經質科學家咧，非常之厲害。咁有睇嘅話咧，你就知道講乜噶；冇睇咧，就唔費事劇透啦。咁佢有呢個咁嘅角色啦。咁另外咧有啲短篇劇啦。日劇咧，我覺得係趣劇嚟嘅，咁啊稍後咧應該會同大家欣賞，因為睇曬噶啦，成個日劇都完畢咗，咁啊短篇啲嘅，咁啊佢係做一個咧幾騎，我叫騎呢嘅人啦嚇，咁啊唔正常，咁但係因為咧嗰套戲咧本身嚟講都某個程度叫超現實嘅，咁所以咧佢又應付得嚟。咁今次咧要同阿木村做對手戲，咁啊當然一定係正正常常嘅人物嚟嘅啊！咁佢又 carry 到啊，即係佢又咩，即係肩負得起咯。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多元化嘅演員嚟嘅，即係笑片認真嘅嚇、啊，甚至乎有啲可能嘅呢個愛情啊、悲哀啊、悲傷劇啊，可能全部都 OK 嘅。咁呢個安田顯咧，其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留意一下佢。雖然咧佢咧樣子上邊啊不，即係唔係一般大眾認同嘅一班一啲老氣骨啦，叫做嚇，就係咁樣。咁其他都仲有嘅，咁最熟嘅就係內田有紀啦嚇，以前昔日嘅後生靚女啦，咁但係而家都聽講好多網友講翻佢咧，其實都算係咧，去到咁嘅年紀嘅時候咧，都仲係保即係叫咩啊？仲係保養得唔錯嘅一位女性，咁啊，事實上咧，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即係當做傾偈嘅話咧，聽翻佢睇翻佢啲戲咧，其實佢個聲咧已經差咗噶啦，嚇、啊，即係你留意到嘅話咧，佢把聲就冇以前咁靚嘅，咁啊，但係演技搭夠啦，咁啊，你可以睇下啦，咁啊，呢一位就應該係最有份量同木村產生啲關係嘅人嚟嘅，咁啊，但係我相信都唔會啦，因為大家都見得到頭先成個 poster 裏邊女主角係啊滿島，咁啊滿島咩咧？滿島光，咁一陣間會譯翻做滿島光嘅。系啦，咁呢个女仔咧，虽然咧呢度年龄就写36啦，咁你睇落去仲系好细嘅，啊，咁啊，所以同木村其实你问我咧，佢真系细一啲吓，咁啊，但系咧我唔知佢哋会唔会产生一啲感情先，咁啊，满岛光呢个人咧，我其实咧就冇乜留意佢嘅吓，咁啊，满岛光佢再出。即係佢嗰個出身咧嚇，或者佢嗰個叫做幾時出現咧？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覺，因為點解咧？首先佢個樣其實咧就應該係鬼鬼地嘅，即係睇落去係有少少混血嘅。咁但係咧個印象當中咧，似乎咧就唔係好多日劇好似有佢參與。咁即係話咧，可能咧佢本身嚟講啊較少參與日劇。咁啊當然啦，我揾翻佢嘅時間其實喂唔係喎，你睇下電影都一辣嘅喎。一粒粒，咁跟住電視劇咧，其實都係一粒嘅喎，係我冇睇嘅啫，原來。咁最近就睇到啦嚇，《邁向未來的倒數十秒》啦，對上之前已經係江户川亂步嗰堆，咁然之後甲子園嗰堆，咁呢啲完全冇嘅。《監獄公主》其實我有想睇過嘅，嚇。咁呢套嘢咧，我好似記得咧，韓劇都有呢一類型嘅戲鬼嘅，咁我唔知邊個。邊個先啦？咁啊，呢一度咧就係我未睇嘅。咁啊，如果有睇到，稍後時間就再同大家講嚇。咁啊，四重奏呢套咧就係我好耐歷史之前聽過有套戲叫四重奏嘅啫嚇。咁啊，依家呢一套係咪新拍嘅咧？我又唔記得咗嚇。咁啊，所以我都係冇睇到嘅。咁啊，淨係聽過個名嘅啫。咁啊，如果有網友咧，我更新翻啲資訊咧，就麻煩下邊留言就可以噶啦。咁、啊、所以咧，滿島光呢個人咧，對我嚟講咧，就是、一個好新嘅女仔，就同阿木村嘗試去拍。咁啊，但係當然啦，你而家暫時喺校園劇裏面嚟講咧，佢同佢之間咧，只係一個咧同事嘅關係。咁啊，同事當中咧，都睇到佢哋之間嘅一個唔同嘅感覺嘅。咁一陣間我都會講一講少少有關於佢嗰個大氣鬼嘅內容。咁啊，跟住有啲咧就大家都即係熟一熟嘅所熟面噶啦，就係、是、病本明呢一個老氣骨啦。山濑胜九啊，呢一个咁嘅老气骨啦，实见到佢嘅八岛智人啦，咁啊呢啲简直系好多戏里边佢就爱嚟做谐星嘅部分啦。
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有份量嘅富田正子，大家都應該聽過啦嚇。咁啊，有追開嘅都通常都知道嘅。咁啊，新人一少少嘅話咧，我覺得馬長設係比較新一啲嘅嚇。咁但係呢個名我聽過得多，咁我冇特別去講啲乜嘢特別嘢啦，係咪先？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係、是、最有趣咧，就係、是、有波流嘅嚇。咁啊，波流咧係近呢輪咧就係、是、比較多戲嘅。亦都咧，都係我覺得佢係應該冇聲中嘅。咁啊，呢一度咧，我如果有機會咧，就另外喺佢主線嘅戲裏邊咧，我先至再講一講佢嘅經歷，同埋佢對我嘅印，我對佢嘅印象，佢對我印象，好似佢識我咁啊嘛，係我對佢嘅印象嚇。咁啊，因為呢一套咧，暫時嚟講咧，你都睇到啦，就係佢嘅亡妻嚟嘅。咁啊，戲份上邊暫時第一集就冇乜嘢交代，亦都冇嘢可以講。咁但係咧，好明顯有關聯嘅，一陣間你就知道大概嗰個戲路係點。咁然之後咧，就串連一大群嘅年青演員學校裏邊嘅，咁啊注意嘅咧，當然就係呢三個啦嚇，大咗少少相嘅，咁即係好明顯咧，就係牽涉到佢哋呢三個主線嘅發展。咁啊，先講一講啦，就係呢位嘅高橋海人先。咁啊，高橋海人咧對我嚟講咧印象好深嘅，原因其實咧有幾套。我覺得叫大片嘅嘢咧，或者佢咧都有同過一啲所謂嘅叫做老戲骨咧，就對手戲有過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佢係而家近排裏邊咧都係一個無聲中嘅人。咁啊，所以如果有朋友有留意到佢嘅話咧，不妨咧就可以睇下佢嘅戲。咁啊，但係咧，如果你問我佢嘅戲，即係佢演戲嘅狀態咧，咁啊，因為只係局限喺一個校園戲裏邊，咁所以咧佢仍然嗰種學生嘅感覺咧好重嘅。咁啊，你問我佢有冇啲咩特別戲路咧？暫時未有。咁啊，高橋海人其實做過啲乜嘢嘢咧？咁啊，高橋海人其實咧就係 Kings and Prince 嘅成員。咁如果你中意聽音樂，應該可有機會聽過佢。我冇聽過唱歌啊。咁啊，淨係一睇就睇佢睇戲，即係睇佢做電視劇。咁啊，嗱，你見到電視劇佢唔係好多啊，所以咧一出現咧，其實就好明顯就係某個程度咧係嘗試去捧佢。咁啊，我睇過嘅咧嚇，我睇過嘅咧，即的而且確好似我都有睇過一定啊，唔係，其實我係知道，但係應該未睇，就係、是、一定要喜歡社團活動嗎？咁啊，黑色校規我都有想睇，又係未睇嘅。咁其實咧，好明顯佢嗰啲戲路咧係我會睇嘅，咁所以我係會留意到佢嘅。咁我真係第一套睇到佢嘅話咧，就應該係。姐姐的戀人咁啊，但係其實冇印象嘅，咁啊，直至到佢做到東大特訓班二啦，咁啊，佢啊好明顯就係同阿部寬有對手戲啊嘛，咁啊，佢開始同埋佢都算係一個叫考東大嘅主角，咁所以咧就會深刻啲，咁跟住然之後咧，我揸翻轉頭睇翻姐姐的戀人嘅時間咧，我就見到佢就做翻個細佬，佢就係做有川架純嘅細佬。咁啊，當然佢個你都睇到唔係主角嚟嘅，但係咧佢係都算搶戲嘅，因為佢係佢家姐身邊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即係細佬嘅角色。咁啊，另外而家就到咗呢套咁嘅拳擊嘅部分，咁啊大部分都係做緊學生嘅，咁所以咧佢而家嗰個演技咧都係一個學生嘅演技，所以你就冇唔會覺得佢有啲咩特別變化嘅。佢做學生咁咪做學生咯，咁可能佢著住套校服個樣，你其實喺三套戲裏面都係咁上下咁樣樣。不過呢一個人喺未來如果佢把握得好嘅話咧，其實應該好大機會係會熱捧嘅都唔定。咁另外咧，大家睇到相關圖嘅時間咧，都會有個女角嘅。咁女角個名字我聽過山田幸奈，但係咧佢做啲咩內容咧，其實我又係冇印象嘅。咁即管望一望佢啦。咁你會見得到啦，其實佢基本上嚟講咧，都好多戲嘅喎，電視劇咁樣樣咧，其實佢有好多戲嘅嚇，陸陸續續每年都有幾部嘅產生。咁最去到2021或者2022少少翻啲，但係對我嚟講就少睇嘅。就算 MIU404 呢套片咧，佢好明顯就唔係主角啦，係咪先？咁呢一類型嘅戲咧，其實佢本身嚟講咧，我未有睇，而佢主演嗰套咧就叫做《騷亂時期的少女們》咧，我更加未睇。咁睇下佢呢一次嘅呢一套拳擊片做成點啦。咁如果佢做得比較有趣嘅話咧，我有機會會翻睇翻佢嗰啲舊戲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仍然選取我自己嘅趣味性比較重嘅一啲戲咧嚟到去睇翻啦。咁另外咧都有一個男主角嘅。咁呢一個男主角咧，好似咧喺劇裏面第一集係我未見到嘅嚇。咁唔知係我睇漏眼啦，定係真係稍後時間先至走出嚟嘅。
咁啊，呢位咧就叫穿上紅狼啦。咁啊，穿上紅狼咧，好明顯就稍後時間先出現嘅話，梗係有一啲氣氛咧，係要留待中段嘅時候先加插落去都唔頂。咁啊，點樣做咧？未知道，咁啊，即管去睇下佢啦。咁啊，呢個人個樣咧，其實幾熟口熟面嘅，但係事實上咧，我又好似冇乜記憶力啊。你話我咧即係成日都冇記性咧都得，但係咧即係如果我即係某個程度上邊喜歡嘅類型咧，應該我係會比較記住佢嘅。啊，其實有出過嘅喎，《Come Come Everybody》我係有睇嘅，不過呢個連續劇太長啦，咁所以我就停咗。啊，我記得佢啦，終於到《金濟之國闖關者》，我有睇嘅，就係嗰個金髮嘅後生仔嘅嚇。即係嗰個咧，好孤高嗰、那個嚇，咁啊，大家如果有睇呢套，你就知道噶啦，因為咧，兩個男女主角嘅角色啦喺度啦，咁啊呢一個比較所謂嘅叫做善良啲啦、那個感覺，咁啊金髮嗰個咧就比較冷一啲，同埋咧成日都喺度咧就比較用腦或者要用心計都得，哦，原來就係嗰個角色，哦，咁啊唔錯喎，做得，咁啊但係你問我係咪真係有演技嗱，未知，因為咧佢啲冷冷嘅角色咧，其實喺日劇裏邊咧，所有年青嘅人都係做呢啲。咁所以比较容易表达一啲。咁其他嘅戏咧，我就未有留意到啦。咁如果再有留意到佢咧，我就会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啦，咁讲晒成个相关啲图嘅时间咧，如果未睇过呢套戏嘅朋友咧，其实大致上都估得到噶啦。估到啲乜嘢嘢咧？校园运动剧。咁佢啊成为咗呢个校园运动嘅部即係叫咩嘅叫做學會嘅一啲叫做教練啦，咁大家都估到㗎啦。如果有睇開日劇咧，呢啲主題就好易㗎啦。啊，通常啊，嗱，我首先塑造咗佢先，唔一定係佢而家個劇情嚟嘅，因為第一集嘅轉變係好少嘅啫。咁啊，通常咧，通常啲戲鬼咧就係咁樣講㗎啦，就係、是、一個失意嘅一個人。咁其實好已經好失意㗎啦，係咪先？咁有個機緣巧合之下呢，咁就無啦啦就咗喺學校裏面就要做一啲佢可能最即係佢自己可以做到熟悉嘅嘢，但佢又唔願做嗰種。咁但係呢，當同呢啲學生呢有啲相遇嘅經歷之後呢，產生咗火花，燃起返佢呢內心嗰團火。咁呢啲就係正常氣鬼啦。咁點解我會咁講呢？就係頭先大家都會聽得到，我都有啲咁嘅情況，就係、是、例如有啲劇係講佢入到去棒球隊，教棒球隊當中由一隊廢隊變成一隊強隊，咁佢本身其實你問佢叻又得，唔叻又得，總之失意，咁佢入到去嘅時候重拾翻佢嗰種趣味，咁啊帶完佢嗰班學生之外咧，佢自己繼續發展，咁啊呢個第一個大家都聽過啊，第二個咧啦啦隊啦，大家都有聽過啦，啦啦隊咧就未必咧個老師就係有專長嘅，因為有我有睇過有男嘅有女嘅。咁啊，男嗰個咧就只不過係因為有啲問題嚇喺學校裏邊處理唔好，咁啊佢對即係、就是、對學生嗰種信任就會降低咗，咁又同一班而家啦啦隊熱情嘅人咧就再相遇，再重新咧就明白到咧，即係佢哋之間應該點樣去溝通交流，咁啊重拾信心，咁啊喺個教學方面裏邊咧就提升。咁再講嘅話咧，就係頭先我講嘅料理部啊嚇，咁有啲咧就係專門做家政料理嘅，咁啊有一個咧好叻嘅廚師，咁啊又係咁樣啦嚇，出到去做嘢嘅時候咧，往往咧不如意，咁啊意氣消沉嚇，喺迷失嘅當中裏邊咧，有份工要去做，就係去入邊教人煮嘢食，咁啊出邊教主同埋學生教主完全唔同噶嘛，咁啊完全要適應，咁啊慢慢嚟，咁啊當中裏邊咧又同學生有啲所謂嘅相遇嘅機會，發生火花，重拾翻自信。再唔係咧，你都睇過有一個咧就最出名噶啦，直情係廚師，直情係喺出邊做即係煮嘢食餐廳，俾人摒棄咗。咁啊諗住喂，我一向都係做啲高級嘢嘅，竟然咧而家咧人引戰佢學校裏邊咧做學生餐。咁佢覺得喂，我啲高貴嘢點能夠啊一時之間變成一啲低檔嘢嘅呢？咁原本呢又係嗰種啦，好唔開心嘅情況。咁但係呢透過咗呢對學生餐嘅了解啦，咁然之後呢就開始呢就改變一下自己嘅方針啦，然之後呢就去努力改善，咁終於呢學生餐又做得好。咁另外呢就係、是、連呢佢後尾呢出返去做即個廚師呢亦都做得好咁樣樣，咁所以咧呢啲戲戲路咧就好接近嘅。咁但係咧呢一套戲咧，我睇完第一集嘅時候咧，係事實上咧係未知做乜，因為我會覺得第一
集咧應該鋪排喺木村嗰部分嘅。咁事實上唔係、啊、如果有睇開就知啦、啊、即係我都可以講呢個部分，因為成個氣鬼咧未出現嘅。咁但係第一集咧，其實花咗好多時間咧，去俾你去塑造呢一位滿島光同埋呢一班學生嘅一啲人物嘅角色關係。咁所以呢一個部分呢仲係我覺得睇完之後意猶未盡，但佢又未挑到我去睇第二集，或許咁樣呢導致到咗呢一套戲呢嘅收視率呢其實呢喺第一集嚟講呢麻麻地呀。咁唔知道係咪木村嘅效力呢已經失效啦，咁佢係第一集嘅收視率得 11.8 嘅啫，比較唔係咁理想呀，如果你問我。咁點解呢？咁因為我而家都冇收視俾大家睇嘛。咁如果有機會嘅話，稍後時間同大家分享一下收視，然後先呢大家先睇下一啲所謂熱門劇集都唔定啦。好啦，咁各位呢唔知道呢對於呢一套啊木村嘅未來嘅邁向未來的咩十秒係嘛？咁咧有啲咩意見啦？咁啊，不妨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咁鍾意呢段片嘅，記住分享同埋呢就讚好啦。咁啊，有咩？因為咧，我一路咧都會繼續咧就拍片咧，就話翻俾大家聽咧，喺呢個復活節假裏邊咧睇過啲咩好戲啊！咁所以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訂閱我嘅頻道支持我啦。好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先，下段片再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